熱烈嘅掌聲同歡呼聲歡迎 Stanley！ 咁跟住 Nina， 哇勁啊！歡迎晒幾位。今次咧，我哋見面祭嘅主題啊，係招福貓喎。咁除咗見到大家嘅真身之外咧，喺舞台嗰度，如果眼利嘅朋友咧，已經見到係高舉右手嘅唔同嘅招福貓。麻煩咧幾位咧都可以介紹一下你屬於你哋嘅化身招福貓啊。不如 Stanley 你講下先啦。我就係化身呢個多運動嘅招福貓。係。咁就即係寓意就係大家多啲做運動，咁就越嚟越健康啦。可唔可以做到一齊做運動 ？OK。誒，阿姜你嗰個都好似係好勁喎，好開心喎呢個粵語。係啊係希望在場嘅每一位全家都可以好幸福。咁似嗰啲詐騙嗰啲嘅。OK， 全家都幸福嘅喎。OK， 冇問題。跟住咧係好 easy。好 easy 啊，係啊，希望大家做所有嘢都好 easy， 順順利利，全部 easy。遇到所有嘢都係冇難關嘅 easy。好，跟住咧，阿張呢一個係咩嘅招福貓？閃靈靈閃靈靈啊，係啊，即係每日都好一起身就見到自己，望一望鏡，冇事，就生㗎，好殘眼啊，即係好油，好油，唔係，好油，好靚，好靚親。OK， 咁就全部都係容光煥發咁樣，有個 shiny day 啦。啊 ，OK。子，喂，點解係咁合作啊？崔始源雖然崔始源講過咧，你都斯文啊。OK， 有冇諗過崔始源因為未見到我？未見到我。喂，我揀你都會啦，唔會揀到我啫。明啊，玩咗好多年。OK， 好啦。對生活個品味個質素係比較有要求，即係例如飲咖啡咧，佢都會有要求嘅，即係分享。即係平時嗌咖啡是但啦，唔緊要啦，有嗌啦。佢係啱啱都係啱先試咗一次啫嘛。係如果係邊間嘅話，我就淨係要咩？Cold brew， 就要 cold brew。另一間我就可以 hot milk 嗰啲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嗰間其他咖啡仲難飲過屋企嗰啲咖啡。哇！喂，唔係啊，講出嚟啦！我想講下 Stanley 嘅咖啡係點啊？講出嚟，因為我屋企咖啡好飲啫。有要求啦，生活靠內網都有嘅喂。OK， 唔緊要，好，跟住再問下，問多一題。OK， 邊個係最論盡嘅咧？最論盡啊！論盡，唔使估啦。 3、2、1，一夜子。講啊，點解？你講。點解？點解先？你哋指我。點解你咁論盡啊？嘅先，你認唔認同先？你認同㗎嘛？即係你認同。認同講啦，所以咪講啦，自己講啦，你認同點解認同先？啊？你講啦。係啊，我應該係成日最容易唔見嘢喎。佢唔其實咧，佢有個我哋即係成日做啲團作嘅，成日都唔知我聽。成日揾耳機嘅時候，你唔見咗10幾個字嘅耳機嘅，佢揾唔見咗，即係唔知自己耳機喺邊。我見到其實揾到耳機，跟住耳機就佢經常用嘅都十幾個功能。但耳機嚟講咧 ，Stanley 係唔見耳機嘅次數。有關我哋啊！佢真係，你講你而家唔見咗幾多個耳機？起碼10個啦，有冇啊？唔係冇買新㗎咯。係啊，佢差唔多唔見咗10個。你用嗰個唔係固體咯，所以咁佢唔敢用嗰啲無線啊，一定要一嚿嗰啲咧，費事唔見咗一隻。啊爆過你都前幾日姜濤又係兩個都冇論盡，本身就走㗎啦，佢話頭先啦，即係已經有車落咗去啦。過咗陣，叮當後面用係佢喎。呢台做咩事啊？漏咗個背囊。即係自己個人走咗。成個背囊都漏咗。我都試過咁，同佢打波打完佢走晒㗎啦，跟住就喂留咗對鞋翻嚟，成對鞋留低咗，仲要新嘅對鞋。我想問你知唔知而家你着翻嚟對鞋，而家你知唔知而家？你知唔知？係喎，我好似擺喺廁所。係啦。我就屙完尿出嚟，已經有對鞋。所以我廁所換衫咧，唔記得攞翻對鞋出去。唔知㗎，佢唔知擺入去㗎。佢換衫就變咗對鞋擺喺度。OK， 好。係咪佢成日都即係塞住耳仔喺度睇緊啲片啊嘛？跟住我哋笑得大聲啲，就突然間會除咗。講咩？講咩？睇化妝都係咁。啱啱已經發生咗幾次㗎啦。即係通透模式戴住耳筒，其實係聽住晒人哋講嘅。有冇偷聽？佢直情掹開咗。問講咩？
但係最啲係咩？如果你唔講就即係唔 friend 啦，唔講嘅，唔 friend 啦，算啦。咁如果佢講呢句，你會唔會都講俾佢聽啊？好啦，都會講嘅。講得俾佢聽，我就亂咁講啲嘢俾佢聽。咁你而家講咗，佢咪知咧？都係咁，即係佢都唔知你真嘅假。姜濤分唔分到㗎？佢哋講真定假？哇！佢對啱我就冇辦法㗎啦。哦，全部信任，絕對信任。就係呢個態度啦。但係你都明，唔係我八卦，係個始祖係佢哋八卦咗先，我先再八卦佢哋。哇！即係佢哋點樣八卦咧？佢哋有一個傾八卦嘅感覺，令到你好想知。OK，好嗱，咁都雙冠軍啦，我覺得都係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呢一題係問啊，邊個最百厭咧？邊個最百厭咧？有指我啊！最百厭啊！先。好，預備3、2、1，百厭先。百厭咪跳皮咯，外援啦，多手咯，周圍玩啦。遵守規矩。百厭。即係見到啲扶手又要整下啲扶手啊，見到啲筷子，見到支筆又轉下。喂，知唔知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指。係，啲字型喎，阿 J， 自己講啊，自己講啊。阿 J 同阿姜都字型。你頭先講嗰啲見到啲盤度喐下，我會咬。即係見到啲以前我細個咧，好中意去超級市場度打下啲米嘅。嚇！係啊，豆腐嗰啲咧，係啊，以前咯，我而家冇。菇啊，都撳啊！唔怪得知超級市場嗰啲米全部漏晒氣啦。咁我中意插啲手落米啲米㗎，係嘛？好舒服，但係要摸一摸咁樣唔係。唔係即係你屋企個米缸就會插隻手落個屋企個米缸度。出面？你快啲話俾大家知係邊間超市啦，即刻去啊！真係你細個，出面有超舒服，士多嗰啲涼米嗰啲、滴米嗰啲啊，嗰啲叫扮館啊。係嗰個係你年代咩？係咯，嗰個係70、80年代先有滴米㗎喎。超市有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又下一題㗎咯喎。邊個係最慳家咧？最慳家係。好，最慳家，你哋覺得邊個最慳家？係咩？嗱，睇下佢哋係咪咁覺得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我會覺得佢要自認嘅喎。琴日唔係話佢最大先，個個都唔同嘅，係咯，個個都唔同喎。係咪特登嘅？冇嘅。係嗱，要舉例説明知啊。我就真係唔係啦，好明顯啦。係，因為我一票都冇。係。OK，知道你。咁你咧？其實我可以好慳，我又可以好慳。係。即係我好兩極嘅都，我可以。佢有時可以好。係啦，好勁。有時候可以好即係飯盒都攞埋翻去嗰啲。所以頭先你拎住個飯盒，我陣間攞埋翻去。哇！即係最盡嗱，咁要舉個例啦，即係最慳就係平時 crew 飯咧有直接。我晏晝唔食嘅話，我冇飯我攞翻去食。夜晚都攞翻去食㗎。係啊。OK，咁如果最豪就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有啲。最豪係邊個？邊個最豪？即係會做啲咩咧？你頭先話佢最豪啊！嗰種有時就會即係我記得之前走 tour 啊，咁我哋就行街啦，即係佢會呢件唔要，其他都要。我分享，即係佢好多時咧，即係佢揀完啲衫之後咧，佢係冇睇幾錢嘅。哦，佢直接即係佢唔理。係靚嘅話，但係我揀嗰啲都唔係貴嘅牌子啊嘛，因為即係都跟住我就原來佢咁勁。唔係咁，因為佢有個底氣。係啊，所以咪咯，我覺得佢心目中貴嘅牌子係邊一類咧？我覺得有問題㗎。睇個要唔係我㗎。唔係你㗎，你嗰個仲貴啊？唔係我㗎。阿 J 都有拎飯盒嘅習慣。阿 J 邊度？阿 J 唔知喎。阿 J 佢係有拎飯盒，跟住佢又要嗌啲炸雞啊、pizza 蝦嘅，即係全部都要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係。阿 J 我諗即係翻到屋企你又知係小氣咯。有冇亂咁吹水喎？我餐飯好似仲未。係咯，個餐飯都仲未。好 OK， 知道啦。尷尬啦。跟住有一題特別少少嘅，大家可能未聽過嘅。係。你哋覺得咧？你哋4個之中，邊個最好聞咧？邊個最香咧？最香啊！我有經驗。係啊，好似阿姜係好熟悉噶嘛。你哋覺得邊個最香咧？呢個。俾阿姜講。我成日問佢哋嘅。係，因為你係品評嘅專家。好似其實 Eden 同 Stanley 係 OK 嘅。有咩意思啊？唔係阿
即係你等先，你係香啫，咁未必臭我冇話㗎嘛。你，我冇，因為佢會噴香水。我都會噴香水㗎。噴咗啦，噴咗咩？喂，唔好咁樣企開先，你冇咁樣喂，聞下先，你冇咁樣一陣間啲係香水，我香嘅喎。啲香水唔咁。焦啊嘛，焦火啊嘛。咁都要指啦，準備3、2、1，邊個最最香？ Stanley 咯，指自己我咯，指自己。我知自己。 Sandy 因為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啲汗我知嘅。因為 Stanley 好知靜嘅佢都，係咩？即係 I mean 佢都會噴香水我係我跟住噴香水嘅。同埋上健身係咪關事咧？即係多啲沖涼啊，健身幾轉，我經常諗唔到係咩？你呢個話咗啲眼，OK 你健身好重要。 OK，咁嗱，大家係咪了解咗？應該係了解多咗佢哋啦，唔該晒佢哋啦，俾掌聲佢哋。因為唔係講笑，呢啲問題都真係唔容易答。你咧？我驚唔知要食啲咩，或者要食啲隊友煮嘢。哇，咁都幾驚喎！咁但係你咁樣講完，可能成個團中都係玩水，同埋要食隊友煮嘅嘢。即係你音樂啫。唔係，咁都係跟稿讀咋個問題。 OK。冇事㗎，咁啊記得期待之後佢哋嘅同中啦。係啊。踎低嘅，踎低，小心，係踎低，係。哇！真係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做乜磅一磅啊？我覺得唔得啦，演技嚟㗎，演技嚟㗎。我幫手。啊！上唔到，要企起身係咪？企一企先。上。 Stanley 咁用力喂。 OK。左右好，嗱，起碼咧轉嗱，而家轉右先，係啦，影咗你。好，跟住中間嘅朋友，OK，跟住左邊嘅朋友，OK。重唔重啊？好，可以落地啦。重唔重啊？重唔重？唔使。你應該好輕。有冇啲咩想講啊？你咧？希望安全。你唔使緊張㗎。你諗到點上未啊？你唔好 pull up，你要真係所有力聚晒落去，你口住佢一嘢飲落去。喺後邊火到。影相喎，好影相 ，OK。好呢個心諗你都有今日啊 ！Let's go。啱啊， OK。繼續喐下啱㗎啦。哇，再行埋添啊！好，右邊嘅朋友，好到右邊啦，擰埋去右邊啦，哇！哎呀 ！OK， 哇！寬容啲啊，先你寬容啲。 OK， 可以啦，好，唔該曬，喂。一啖汗。哇，出汗喎！係咩感受咧？而家係做完一 part 健身，嗰個 feel 到大髀炸裂。哇，勁啊！熱帶身嚟㗎。全身嗰我哋個肌肉有得玩㗎嘛？唔係你私底下嘥啤，然之後就叫佢哋抬轎啦。勁啊 OK， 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幾位啦，好勁啊 ！Stanley 好明顯留咗一手啊，頭3圈全部得分。OK， 咁啊，今次呢個表演賽完成啦，耶！